講到底都係一個公廁嚟嘅啫喎。就算有遊客啦，去完廁所啦，走出嚟啦，肯留低一陣啦，佢都唔會諗到或者望到，喂，呢度啲木材好靚喎，咁啊唔會噶嘛，你唔會去個廁所啱啱去完，即係點講？你去到個公廁，你唔會研究個公廁係點樣起噶嘛？你會唔會啊？對門好靚喎，哇，鑲金嘅嗰個手柄咁啊，你唔會噶嘛，係嘛？好啦，喺日本嘅奈良縣嘅東部啦，靠近呢個三重縣交界咧，就一個叫做御長村嘅地方啊，個名非常之靚嘅，人口咧大概係1300幾人左右個啫，所以係一條好細嘅山區村落嚟嘅，就非常之鄉下嘅，可以話係日文叫做 inaka， 即係好鄉村嘅地方嚟嘅。咁好啦，喺呢一度咧。有一個建築物咧就引起咗一個爭議喎，就係呢一座啦。嗱，呢一座咧就係起咗差唔多一年左右咯，一年都未有嘅，一年左右嘅一個公廁嚟嘅。咁大家可能諗緊，一個公廁啫，有乜好講？嗱，大家你哋睇下先嚇，睇下公廁有咩咁特別啦。咁樣咧，入到去打開咧，其實好普通嘅咋。見到有個換尿片嘅台啦吓，咁睇落去一個好普通嘅公廁嚟嘅，就同你平時去嚟日本玩咯，見到嗰啲冇乜分別嘅啫。咁佢引起爭議嘅地方係咩咧？就係佢嗰筆建築費。嗱，你見到我 title 咁樣撳入嚟都知係幾多錢噶啦。冇錯，就係用咗1億 yen 日元起嘅。呢一棟嘢起咗1億 yen 啊！好啦，首先就訪問咗下啲村民先㗎。咁啲村民咧都話咧，做乜鬼要用咁多錢起個廁所咧，起個公廁咧嚇？咁另一個村民咧就話係大家咧都叫呢個廁所做1億 yen 廁所㗎咁樣啦。好啦，咁呢個廁所咧連埋呢個停車場啦嚇，一共係使咗9500萬 yen 嘅，即係未到1億嘅，但係你都差唔多1億㗎啦。所以好多村民咧就喺度串呢個公廁嘅，就話呢個係1億 yen 公廁嚟㗎。咁其實呢個1億 yen 公廁咧起咗喺呢度啦，咁靚啦嚇，你話佢好靚我都唔知啦嚇。佢對面咧其實係有個公廁嘅喎，佢對面係個舊式嘅踎廁嘅公廁嘅喎。不過咧，村長咧就決定重新咧喺佢隔離起一個新嘅，而且咧費用咧仲要係貸款咗分10年還嘅添。咁其中70%咧係靠呢個國家嘅地方交付稅補助啦，剩翻個30%咧係要啲村民自己負擔。所以咧，你話冇人抗議就真係假嘅，無端端要俾一大筆錢出嚟起一個公廁喎。咁好啦，再訪問下啲村民啦嚇，咁啲村民就話咧，哇，以呢個規模嚟講嘅話，呢個價錢係真係唔合理嘅。點會1億 yen 啊？而家講1億 yen 係幾多錢？頭先我睇個匯率咧係500幾萬港幣嘅。可能香港起個公廁，可能我見到上次話最貴一個3000幾萬啊嘛。但係你講緊香港喎，你呢度係嗰啲冇人嘅鄉下地方嚟嘅喎，日本咁偏嘅鄉下地方嚟嘅喎，唔係香港嗰啲大城市喎。咁你香港你揾500萬起個公廁，你仲要嗱，仲有一樣嘢未講嘅。呢個廁所起咗1億 yen 啦，但係佢得2格嘅啫。嗱，唔係講笑啊，佢係男廁1格，女廁1格嘅啫，冇噶啦，係呢2格嘅啫。所以啲人就覺得好離譜啦，成件事啊。咁所以你話500萬港幣起2格廁所咯，包埋個停車場俾你啦。咁唔知大家覺得抵唔抵咧嚇？咁好啦，仲訪問咗另一個村民啦，佢都好直言啊，佢話咧呢筆錢咧好似抌咗落去坑渠一樣。佢話如果拎呢啲錢咧去起嗰啲改善一下個旅遊設施啊，或者可能仲有意義喎咁啊。好啦，咁呢個廁所咧就引起好多批評嘅聲音啦嚇。咁點解呢個村政府咧，即係個村長咧會想起個咁嘅嘢喺度咧？所以記者咧就去咗問下村長啦喎。咁呢位就係村長啦，呢個就係御長村村長伊藤修二先生啊。咁佢就話。嗱，其實呢度咧就有條叫做伊勢本街道嘅古道嘅，咁呢個廁所咧就啱啱起喺呢個村入邊嘅西邊入口起點，
我哋咧就想借住呢個地點咁啊，宣傳一下我哋嘅漁長村嘅，話俾人聽呢度係一個好地方嚟嘅。咁啲遊客嚟到咧，又可以喺度休息下、停下咁樣歇下腳咁樣啦吓。咁啊，順便入嚟可以欣賞下我哋村入邊嘅風景啊，散步一下咁嘅。好啦，咁頭先佢提過一個伊勢本街道係乜嘢嚟嘅咧？其實係一條橫跨呢個奈良啦同埋三重縣嘅通往呢個伊勢神宮嘅古老街道嚟嘅。咁而呢個公廁咧就啱啱企喺呢個漁長村嘅西邊入口，就係街道經過嘅位置啊。咁村長咧佢個原因咧就係想希望啦吸引多啲人嚟，咁啊推廣本地觀光咁。咁而喺個廁所入邊咧都有貼咗一啲介紹呢個村入邊嗰啲景點嘅宣傳單張咁嘅。好啦，跟住嗱個廁所起咗1億yen啦，起咗啦吓。究竟有幾多個人用嘅咧？呢度真係靜英英嘅話，好啦，咁記者咧就平日嘅中午咧就去實地採訪嘅。咁其實咧發現每個鐘頭咧大概都有10個人用嘅，咁包括有村民啦，有旅客咁樣嘅。咁有時候咧個停車場入邊咧都會泊滿晒車咁樣嘅。咁啊訪問咗啲遊客啦，咁呢個遊客就係由鳥取縣去呢個伊勢旅行嘅。咁佢就話啦，因為呢度係山路啊，其實都唔知邊度會有廁所嘅。不過咧，呢個廁所咧起喺一個咁顯眼嘅地方咧，真係幾方便嘅。咁現場咧亦都有呢個旅行社嘅導遊喺度喎，咁佢哋都計劃緊啦行呢個伊勢本道街咁樣嘅，即係會經過呢一度咁啦。咁個導遊就話咧，因為行伊勢本街道基本上咧就係冇廁所嘅，所以咧我而家咧就嚟睇下先嘅，睇下邊度有廁所，到時度下個行程係點樣嘅啫。咁啱呢度有個廁所咧，我都覺得幾方便嘅，所以我諗住到時行程咧就編大家嚟呢度去廁所咁啦。咁另一個旅行社職員咧都話啦因為山入邊揾個乾淨嘅廁所咧就唔係咁容易嘅，咁所以咧呢度有個咁乾淨咁靚嘅咧，我哋都好感激咁。嗱，講真，可觀仔我自己去咁多日本嘅廁所咧，我好少見到個污糟嘅。你話好山卡啦嗰啲地方啦，有啲臭少少就在所難免嘅，但係你話污糟就少啦吓。舊就真係有，舊睇上去就似污糟，但其實就唔係污糟嘅。污糟我好少見噶，不過可能日本人嘅 standard 係太高啦，我唔知啦吓。因為我曾經返過大陸拜山嘅，咁我去嗰個廁所咧嚇死你，佢個坑嚟嘅啫，唔係廁所嚟嘅。你真係就咁一個坑嚟嘅啫，你唔好諗住有廁紙添啊。不過咧嗱，咁旅行團個導遊咧，佢都對呢度覺得唔錯嘅，個廁所幾乾淨啦，到時可以俾佢啲團友嚟去廁所。但係有個問題咧，佢就話呢度得一格嘅咋，我哋個團有30幾人喎，如果有3個廁所就好啦咁樣咯。佢話咧，因為而家啲男仔咧都排好耐嘅，唔知點解啦吓，唔係淨係得女仔排嘅。同埋跟住嗰位職員咧，佢都講咗句說話幾有道理嘅。佢話咧係啊，因為有啲人咧明明自己唔想去啦，但係咧見到人哋去嘅時候咧，佢都想去埋一份，即係好似驚死執輸咁樣嘅。因為你唔知幾時會再有廁所啊嘛，所以好多咧，就算你唔急都會想去住先嘅。所以咧，佢話呢個廁所係靚係新，但係你得2格，仲要係一男一女一格咁樣，咁你叫人好難喎。但係其實咧，記者睇咗之後咧，就發覺咧，原來離呢個廁所，離呢個1億yen廁所，如果你開車再行得一陣嘅，大概1.7公里之外啦，已經係有另一個公廁噶啦。而喺呢個御長村同埋隔籬嘅真義村一帶咧，即係伊勢本道沿線咧，其實都已經有5個呢個公共廁所噶啦，就唔係淨係得呢一個嘅。咁至於其他廁所整咗幾多錢咧就講最近嗰個啦，呢個真義村個廁所啦，大概就係20年前起嘅，2004年左右啦吓。當時嘅成本咧大概係1170萬yen，而呢個御長村東面嗰個廁所咧就2011年起嘅，計埋停車場咧大概用咗2000萬yen。咁好啦，呢一個1億yen廁所個總費用入邊咧，雖然係包括咗呢個用地收購嘅700萬yen啦，同埋停車場啦、長凳等等設施咁樣啦，一共就1600萬yen啦吓。
咁可能大家可以睇呢張圖啦。咁木造建築工時咧有16,000咁樣啦嚇，其他嗰啲有10,000萬、700萬、700萬、700萬、1,600萬，你咁樣條數有啲怪怪地啊！佢點樣計都唔係9,500萬咯，佢爭咗3,900萬佢咁樣加嘅話係5,600萬咯。但係有可能電視台就有啲費用冇公開啦，但係就唔係好啱啦。如果俾啲人咁樣睇嘅，所以好多留言就話點解好似少咗啲錢嘅，去晒邊度呢？個3,000幾萬。好啦，我哋再翻去村長啦喎，究竟點解咁貴嘅呢？平時人哋嗰啲都係最貴2,000零萬就起到噶啦，你呢個得2格，你都起咗成1億喎，點解呢？咁啊，村長就話嗱，我哋設計嘅時候咧，就係用翻呢個本村嘅呢條村嘅木材啦同埋奈良出產嘅木材由用料到整體嘅概念咧，都係有度過嘅我哋所以咧，我唔覺得呢個工程係特別貴咯。咁講嗱，咁村長就解釋啦，佢話咧，為咗宣傳本地嘅木材咧，所以就堅持用呢個奈良出產嘅檜木日文係 Hinoki 係一個高級木材嚟嘅。咁Hinoki 係高級木材啦，就木質幼細啦、光澤啦光滑啦有淡淡嘅芬香味嘅。咁仲有抗菌嘅成分有啲抗菌精油喺入邊嘅，所以係防蟲啦、防腐爛啦，非常之耐用嘅。咁好多日本人咧都中意用呢隻木嘅，可以令到人哋咧身心平靜咁。咁通常呢啲木咧要嚟做乜咧？都係要嚟整神社啦、寺廟啦，例如好似伊勢神宮法隆寺嗰啲咁樣咧。佢哋修理嘅時候咧，都係會用呢種木材嘅。咁而呢種木材咧係貴過嗰啲平時杉木咧成2-3倍咁樣嘅。而呢一種木咧喺日本嚟講咧係象徵呢個神聖啦、潔淨啦同埋長壽嘅，所以一聽就知啦。唔使講2個字，講晒高級嘢好啦，再訪問翻啲村民咧，睇下佢哋點諗啦。咁佢哋就話咧，點都好啦，接近成1億yen咁樣，真係令到我哋好難受咯。嗱，大家都睇到大家都係鄉下嘅呢啲點講呢啲地方，我諗有錢嘅人唔會太多啩。咁你以為人哋無啦啦揞咁多錢出嚟夾錢起一個1億yen廁所，又真係離譜啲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啲人嘅留言點樣講到都幾得意噶。咁有留言就話咧，用廁所嚟宣傳條村呢個講法好似勉強咗啲喎。雖然你話啦，本身係堅持用呢個本地木材啦，但係講到底都係一個公廁嚟嘅啫。就算有遊客啦，去完廁所啦，走出嚟啦，肯留低一陣啦，佢都唔會諗到或者望到，喂，呢度啲木材好靚喎，咁唔會噶嘛。你唔會去個廁所啱啱去完，即係點講？你去到個公廁，你唔會研究個公廁係點樣起噶嘛？你會唔會對門好靚喎，哇，鑲金嘅嗰個手柄咁啊，你唔會噶嘛，係嘛？所以咧，呢位網民就話咧，如果有9,500萬即係1億嘅話啦，不如就連埋個廁所起，但係你起埋個觀光資訊館咁樣啦，咁你就可以更加宣傳到條村啦。嗱，跟住呢個網民都講得幾得意啊，佢話咧，哇，男女廁各自得1格，但係你睇下佢嗰個停車場有幾大，咁即係話佢起嘅時候係冇點樣諗清楚噶啦。你拍到可能你當你拍到成20部車咁樣啦，10部車咁樣啦，但你得2格啫，咁你即係 expect 啲乜嘢咧？另一個網民就話咧，哇，呢度成億嘅話喺呢個地方可以起豪宅噶啦。咁另一個網民就話咧，嗱，我理解廁所嘅必要性啦但係咧，如果你夾埋成塊地啦你都要9,500萬嘅，實在太貴太離譜啦。就算你話大阪世博佢50-60個廁所加埋起上嚟都係2億零yen嘅啫喎。咁另一個留言就話咧，呢個係咪招標工程嚟㗎？係咪用咗好多嗰啲木頭咧？係成幾百萬一個嗰啲木頭啊？咁樣嘅建築咧，根本連1000萬都唔使甚至500萬都夠啦。連便利店你起一間都係3-4千萬啫，你有乜可能係1億咧？呢件事根本就係議會失職應該咧要警方介入調查咁好啦，咁可觀仔亦都好八卦，我都好想知道究竟1億yen起個廁所即係500零萬港幣啦喺呢個咁偏僻嘅地方起個咁樣，又唔係話有咩特別個廁所真係好普通嘅啫。我以為啲咩功能咁樣啦，又唔係喎。
我就揾咗究竟係咪正常啦，又或者睇下附近啲屋究竟幾多錢啦嚇。咁我就揾到咧，離呢個廁所5分鐘車程左右咧就有間屋嘅，真係賣緊嘅。咁佢而家仲賣緊嘅，就680萬英。但係嗰間嘢係有3間房嘅，3間房，一個廳，一個廚房，一個食飯廳咁樣嘅，即係好正常一間屋嚟嘅。同埋你見到入邊雖然佢係舊屋啦，但係都幾大下。人哋都係680萬英啫，你講緊1億喎，買到幾多間啊？所以成件事係好匪夷所思嘅。所以咧，有好多網民咧，佢哋就喺度揣測啦，究竟呢筆錢係咪有一啲係去咗邊個袋入邊咧？呢啲好多揣測嘅，呢啲都係疑似啦嚇，唔知啦，真相就唔知啦。但係個廁所仲喺度，你想去嘅話咧，都可以去參觀一下嘅。不過可以同你講，即係電視台影咗之後咧，我都發現咗個廁所真係冇乜特別嘅啫。不過你可以欣賞下佢上面嗰啲木嘅，嗰啲靚木你可以欣賞一下。同埋咧，唔好用香港個準則去比啊，因為冇得比啊，因為香港係城市嚟嘅，呢度係真係好平嘅，600幾萬可以買到一間屋，仲要咁大間屋，600幾萬英喎，自己計一計幾多錢啦？1億嘅話係500萬，咁600幾萬英即係港幣嘅，我諗好多人買得起。好啦 ，anyway 啦嚇，今日講到呢一度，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我頻道啦。咁尋日就出咗呢個。我有警車經過，咁尋日又出咗呢個名古屋第3集啦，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睇一睇嘅。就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啦，拜拜。